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傑啊。今日嚟到中山火炬區咧，睇個靚嘅一個高層單位啦，叫做公嶺嘅。咁我身後咧就係公嶺嘅一個所在嘅別墅嘅位置啦。咁後邊咧有13棟嘅一個別墅嘅，咁全部咧都未開售噶。後邊咧就係我哋嘅高層啦，有5棟高層咧組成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基本上咧都係現樓嚟噶啦，年底就可以收樓嘅。咁個 size 咧有89方、98方同埋108方。120方嘅3到4房單位，人均揀擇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開發商咧都搞緊活動㗎。而家咧買樓咧送一個產權車位俾你嘅，非常之抵玩㗎。而且產權車位咧現時階段嘅話咧，價值都成10萬蚊一個嘅。咁後邊咧睇翻我哋嘅開發商自持嘅一個網球場啦。咁中意打波嘅朋友咧喺呢度咧就可以直接喺屋企打波㗎啦。並且我哋身後邊咧係我哋一個高爾夫球景啦，別墅景啦。同埋我哋一個山景咧，都係盡收眼底嘅。咁依家我哋首次開賣咧，係22棟嘅，係嗰邊嘅一個單位啦。係啊，而且全屋咧都係帶埋精裝修嘅。咁依家單價咧大概11000到13000之間嘅。呢個交通咧都係好方便㗎。喺呢度咧翻去港珠澳大橋關口咧，都係40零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咁如果係中意搭飛機嘅朋友咧，翻到我哋嘅寶安機場咧，亦都係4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機場㗎啦。交通咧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呢邊嘅周邊配套都十分方便嘅。咁我哋附近咧就有一個1+1嘅一個生活超市啦，同埋出邊咧有個菜市場啦。搭車咧喺我哋門口出去咧，大概行路10分鐘咧，就有一個搭車咧直接翻到香港嘅一個巴士站嚟嘅。咁依家咧我哋咧去睇翻個內園景觀先啦。屋企樓下咧有晒我哋兒童樂園嘅設施啦，都唔使出去出邊公園玩啦。而且嗰邊咧仲有啲風車，類似風車咁嘅嘢嘅。咁啊，小朋友咧好中意喺呢度玩噶啦。屋企樓下就有，睇小朋友又方便嘅。而家咧我哋即時咧上去油萬間度睇睇先。OK 啦，而家我哋上到嚟21樓啦。21樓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係有2個 lift 位嘅。咁2個 lift 位咧有4戶嘅。依家我哋左手兩邊咧就有2戶嘅。咁後邊咧呢個咧就有2戶嘅，呢兩邊咧就細單位嘅。我哋而家咧去睇個108方嘅3房嘅先，因為呢個單位咧靚嘅咧先俾大家睇咗先。嗱呢邊咧入嚟咧有個消防通道啦，呢邊係行樓梯嘅。咁入嚟咧就到我哋屋企㗎啦。咁入嚟咧就可以睇到咧呢間屋嘅特點咧係咩咧？嗱呢邊咧係景觀咧先冇睇。先睇翻我哋108方嘅廚房生咩樣先。嗱，呢個廚房係咪特別大、特別靚仔？仲有生活露台嘅。嗱，呢邊露台咧可以擺個洗衣機又得，擺個雜物，到時封個窗起嚟，擺個嗰啲雜物櫃都得嘅。呢個利用空間咧係十分之多咯。同埋呢度講真啦，108方，哇，3個人喺度煮飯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到時你屋企親戚朋友上到嚟呢邊，咪屋企煮下飯仔食下，係咪啊？幾有家庭 feel 啊！嗱，咁呢個客廳開間咧都係好闊落噶啦，都有3米幾嘅一個客廳嘅一個開間嚟嘅。再睇翻我哋呢個景，咁大嘅一個露台，睇咗去我哋呢個景，高爾夫、山景、別墅景，全部都喺我哋屋企嘅樓下啦。一落樓咧，就可以感受到我哋呢啲千萬級別打造嘅一個園林景觀啦。並且對面咧都係我哋呢個中山東區嘅一個富人區嚟嘅。嗱，108方整到傳統嘅3房，其實個空間咧都 OK 嘅，都係好實用嘅。嗱，咁呢啲比較傳統嘅一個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啦，一個客房。咁呢邊咧都有一個兒童房啦。其實都唔細嘅啦，呢個擺一個1.5米嘅床，其實咧仲有衣櫃。嗱，呢個位仲有個衣櫃嘅，咁呢邊就有個書櫃，係咪啊？咁佢呢個空間咧，呢個係一個細房嚟嘅，咁個空間咧都係利用得比較盡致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就有特色啦，幾大呢個主人房到呢個位置，而且呢個張床咧係1.8米嘅床，呢邊咧整一個梳妝台啦、衣櫃，入邊咧。仲有我哋嘅洗手間嘅，係咪？呢個咧108方咧總價嘅話咧都係
呢套單位貴啲嘅，大概12000幾咧，到13000左右嘅一個單價嘅，因為呢邊嘅景觀咧值錢啲，同埋我哋呢個廚房咧，中意煮餸嘅話咧，108方買呢個單位都好啱你嘅。咁我哋而家呢間就睇晒啦，睇翻我哋細單位先。細單位咧有兩個 size 嘅，一個89，一個98。我哋而家睇緊嗰個89先啦。89咧係兩房單位嚟嘅。首先一入嚟嘅話咧，就見到我哋一個四正嘅一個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就肯定細啦，因為佢細積嘅。咁出嚟咧，佢呢邊咧係因為作為一個嗰啲，佢唔係正統嘅一個樣板間，佢作為一個創意樣板間嚟設計嘅，咁係符合而家嘅一個市場啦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吧台形式，譬如話中意飲下咖啡啊、烤下包啊、焗爐啊、蛋撻啊，咁呢啲咧就利用得比較好啦。咁再過嚟呢邊咧，我哋整咗個茶室嘅。咁呢個茶室咧就類似係咩咧？好似去咗人哋屋企，即係依家我哋大陸咧都比較流行嗰個茶室嘅一個設計啦。即係你約人哋傾嘢啊，唔使去 coffee， 唔使去飲咖啡啊，唔使去嗰啲西餐廳噶啦。我哋而家都係流行呢啲茶室咁樣嘅一個迎合市場嘅發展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南向嘅，睇翻我哋對面嘅一個城市景。嗱，呢個城市景咧都係唔錯嘅，而且樓下咧又係我哋海欣新城嘅一個別墅群體。嗱，樓下咧係我哋嘅一個主幹道嚟嘅。咁呢邊咧出行啊、交通咧都係十分方便嘅。入去休息區睇下先。兩房咧就比較正規啦。呢邊個洗手盆咧擺喺出邊嘅，入邊就廁所同埋沖涼咯。咁呢啲咧就冇乜好睇嘅，就兩間房仔。咁呢邊整個咁嘅創意空間咯。如果我中意買兩房嘅話咧，你睇下呢啲89方嘅兩房，因為佢係兩邊分開嘅，咁佢嘅私密性都算高嘅。嗱，咁呢邊嘅採光都好好㗎，有個落地窗，仲有個廁所，雙套間嚟嘅，等於係雙套間。跟住我哋嘅採光面咧都係好通透嘅。嗱，89方嘅話咧，你按呢個11000左右啦，單價11000，大概100萬左右咯，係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套精裝修嘅，帶埋裝修嘅一個年底收樓啦。咁入嚟呢個咧就睇翻我哋98㗎啦，呢套單位98嘅，98咧就冇嗰個家私及電器㗎啦，咁你可以一眼睇晒交樓係咩樣㗎啦。一入嚟咧有一個擺嗰個熱水器啦。嗱，呢邊咧亦都係南向嘅，都係睇翻我哋一個城市嘅一個景觀，我去感受下呢個景觀先。呢個就係東區啊，富人區嘅一個別墅群體，而且我哋呢度咧呢個98方嘅係比較傳統嘅。嗱，呢個廚房睇下先。嗱，呢邊擺個雪櫃位啦。呢啲抽煙機啊、煤氣灶咧，全部都係標配有嘅。呢個交樓標準咧，其實都算高㗎啦。並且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方太嘅一個消毒櫃，係啊。嗱，呢啲長燈啊、長燈同埋我哋呢個廚磚咧都有1.2米嘅，80乘1.2米嘅。嗱，咁呢邊咧就比較傳統嘅一個3房2衛嘅設計啦。咁佢呢個咧主人房同埋客房同埋露台都係朝南嘅。呢個南向嘅單位咧就比較搶手啲，因為佢單價都係11000左右。呢個單位都係11000左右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交樓標準㗎啦。你睇到交樓標準啱唔啱你嘅心水，啱唔啱你自己嘅一個審美標準咧，就係咁樣。而且我哋帶埋一個中央冷氣嘅，係啊，98方呢個冇乜太特別咯，客廳大啲咯。俾個樣板圖睇下。而家我哋睇翻120方嘅4房嘅設計，因為咧係2梯4戶嘅，我哋頭先睇咗3間㗎啦，依家最尾一間。咁呢個120方咧就整個4房嘅單位啦，而且個戶型咧方方正正、四四正正嘅，唔錯嘅呢個單位。嗱，先過嚟感受下。入嚟咧，我哋擺咗個飯廳啦，先去睇下嗰個廚房先。呢個廚房咧講真嗰句，4個人喺廚房煮飯都係冇問題嘅，而且仲搭埋一個生活露台，睇埋我哋成個城市景觀嘅一個城市樣貌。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顯得我
幾渺小。嗱呢邊咧操作台啦、煮飯台，咁呢邊嘅話咧講真咧，呢個廚房係最有特色嘅。跟住過嚟咧就餐客一體啦，餐客一體咁對流咗之後咧，睇翻我哋露台就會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啦。嗱對面咧就係我哋嘅高爾夫嘅一個景觀啦。嗱可以睇下樓下咧，好多啲富人咧喺度打緊高爾夫嘅，咁大個太陽喺度打緊，我都係有啲佩服，真係好欣賞佢哋啲魄力魅力啊！嗱樓下咧我哋自己嘅一個別墅群體啦，同埋對面咧係我哋成個東區嘅一個富人區嘅一個城市群體嚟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好中意，好多香港人咧都會中意揀呢邊嘅，因為呢邊嘅環境舒適啦，有埋高爾夫後打啦，同埋有埋山景啦，都係即係過嚟退休養老嘅話咧，呢邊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揀擇嘅地方嚟嘅。咁呢邊咧就4間房啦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呢個咁嘅乾濕分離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咧因為佢都係作為一個創意型板間咁樣嚟設計嘅，咁呢邊咧其實都係間房嚟嘅。咁佢咧整咗個茶室啦。咁而家都係好流行咁樣嘅一個設計咯。同埋呢邊呢埲牆咧，佢又剝咗嘅，整咗一個2人嘅一個閒談空間喺度咯。咁入邊咧就2間房啦，一個細房仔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其實咧就唔係特別大嘅，咁佢洗手間咧就大啲，仲有埋浴缸喺入邊嘅。嗱呢邊咧主人房咧其實都係睇翻我哋成個呢邊嘅景觀咯。嗱過嚟睇下，呢個係實景嚟㗎啦，以後都係咁樣㗎啦，冇遮擋㗎啦。嗱咁4個樣板間咧，依家就睇晒㗎啦。咁你睇下中意邊一個樣板間先？嗱呢個咧同埋呢個120方同埋108方咧，嗰2個咧我都覺得，如果係中意煮飯嘅朋友啊，108方同埋120方咧，我係推薦俾大家嘅。咁如果中意性價比高嘅朋友仔咧，揸住少少嘅預算咧，想喺中山呢邊買個靚嘅單位咧，我推薦大家買個98，或者如果揀2房咧就買個89方嘅。咁就睇大家自己嘅一個銀碼需求啦，自己嘅預算啦。咁就4個樣板間睇晒啦。有冇中意嘅朋友？中意嘅話咧，俾個 like我發更多嘅資料俾你參考下啦。呢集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